一轉3號風球就開始有車，天色幾好，開始好似冇乜雨落。打風過後，啲河水啊，天氣幾好，啲水都變咗黃泥水啦。打風嗰陣時翻起晒底下啲泥，啲人開始出嚟做運動啦。今次個風都唔係好勁啫喎，冇乜冧樹喎。冇乜冧樹喎，啲人喺度跑步啦。哇，好清啊！望到道風山。好多蜻蜓啊！以前我細個嗰陣時，阿嫲佢哋成日話多蜻蜓，咪即係打風。打完啦，呢段路就差啲，因為可能有樹。所以咧污糟啲，打晒啲樹葉落嚟，小心啊！跑步呢度，跣腳啊！哇！天空真係好多蜻蜓。呢度好多，咩事咧？可能有樹喺度。好大隻啊！